冇神缽，性功能都唔會好得去邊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又成功幫一個叔叔揾翻神缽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imi 啊，有個新鮮滾熱辣嘅好評要即刻分享俾大家，就係咧上個月咧有個求助個案過嚟先達呢度揾我啦，咁就話咧佢個情況就係咧成日都覺得咧好似瞓極都唔夠啊，跟住瞓極都好似好攰啊，跟住甚至咧係有失眠嘅情況發生啦，跟住導致佢咧呢幾個月咧出現咗譬如性慾下降啦，跟住神缽開始變少嘅情況啦，跟住之後甚至咧佢話佢另一半咧希望想同佢即係主動示好啦，想同佢做愛啦，佢都完全冇心機啦，又覺得好攰想休息啦。咁我就過嚟求助問有邊一款產品可以幫到佢咧？咁我就推介咗佢呢一款，就係呢一款鋼筋男啦。咁咧佢話佢而家用咗1個月之後嘅用後感咧，就係話佢本身平時瞓之前咧可能都要點2-3個鐘佢先至可以瞓得着覺咁樣啦。但係而家佢話佢食咗1個月已經半個鐘頭內就已經可以瞓得着啦。同埋之前咧瞓着咗之後咧都有機會有4次扎醒咁樣啦。咁而家佢話直情減半咗，有陣時直情係冇扎醒就可以一晚瞓，即係由夜晚瞓覺跟住擘大眼就係天光咁樣，話瞓得好好，咩精神都好咗好多。同埋佢話啲神缽慢慢有翻，慢慢頻密翻啦，而家已經咁，所以佢就要即刻翻嚟，今日即刻翻嚟同我補埋另外嗰2包鋼筋男，跟住完成一個療程咁樣咯。佢今日好開心咁樣同我分享呢一件事，我哋聽到都覺得好開心，又多一個成功嘅個案。所以大家如果你都有同樣嘅問題嘅，快啲過嚟先得揾我啦〜